今日用辣椒乾嚟炒一個乾辣椒，咁材料有曬乾咗嘅青紅椒啦，跟住就有蒜頭啦、豆豉同埋已經係浸腍咗啦，將啲辣椒乾。咁首先我哋燒紅咗啲油啦，咁今日我用嘅係山茶籽油，咁咧就將洗乾淨擎乾水嘅辣椒乾咧就入去咧。爆一爆佢，唔好爆到太乾，爆到少少虎皮就 O K 啦。跟住我哋再次燒紅咗啲油啦，咁但係一定要全程用細火煮嘅。咁先加入蒜頭啦，同埋豆豉，跟住將呢兩樣嘢嘅香味激發咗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就將我哋之前炸咗嘅辣椒乾呢，我哋呢就再回鑊。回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用好細嘅火或者熄咗火，一路撈到佢完全呢。同啲蒜頭同埋豆豉入咗味之後呢，我哋再加入生抽啦，同埋陳醋呢係調味嘅。咁材料好簡單啦，咁調味亦都簡單嘅，生抽同埋陳醋。咁如果中意食甜啲嘅、好味啲嘅，可以加啲味精嘅，或者係加啲牛肉粉都可以。咁我就冇添加嘅，就係咁簡單嘅味道啦。跟住我哋再開好細嘅火，將佢呢。爆到即係 mix 埋一齊之後呢，咁我哋完全攤凍啦，就可以揾個玻璃樽將佢入起佢啦。咁可以就咁樣夾出嚟送飯啦，或者呢就咁食都 OK 嘅，可以作為一個零食啦，因為佢淡口嘅。咁咧就希望大家鍾意啦。今日拜拜。